我成日呢度痛嗰度痛點算啊？你要用豬尾煲一樣嘢啊，全身啲疼痛都會消失噶啦。呢個土方可以解決家家戶戶嘅大麻煩。我今日就免費分享俾你。如果你係腰椎、頸椎、手嘅關節疼痛問題，一到落雨翻風嗰陣，嗰啲關節呢度痛嗰度痛，想受傷嘅時候抽筋發麻發痛，咁你就望過嚟啦。用呢個方子去煲湯飲啊，你飲咗之後呢，乜疼痛都會冇晒嘅。以後啊，再都唔使周圍問人，到處掛號去睇，亦都唔使白白嘥晒自己血汗錢啊。嗰啲話全身疼痛醫唔好嘅，其實都係呃你噶。所有嘅痛根本原因都係因為經絡唔通，氣血唔順，但係好多人都唔清楚呢一點。如果你試過好多方法都唔理想嘅話，今日我免費分享呢個千金難買嘅土方俾你。首先我哋準備海風藤，可以驅風祛濕嘅。第二個呢，就係呢個雞血藤啦，可以通經活絡嘅。第三個就係我哋桂枝啊，可以消腫止痛啊。第四個就係呢個生根草啦，可以疏通你全身經絡。只要經絡一通嘅話，身體就唔會更難受啦。用呢幾味材料搭配豬尾一齊煲1個半鐘，加少少鹽就可以食藥飲湯，等你體驗無痛一身輕嘅舒服感覺。如果想轉口味嘅話，亦都可以用豬腰、豬骨同埋土雞嚟煲，效果都一樣更好啊！你連續飲翻幾次，你會發現自己氣血順咗，筋骨冇以前更僵硬，成個人都輕鬆好多噶。最緊要係呢幾款煲湯嘅材料一定要用野生靚貨先得，如果唔係話，人幾多都冇用啊！如果你唔知去邊度買到平靚正嘅好貨，又唔識搭配份量嘅話，喺視頻左下角有配好嘅呢個成藤湯包啦，都係我哋老師傅按照老方搭配好比例嘅，你攞翻去一次煲1包就得噶啦。一大包入邊呢有7小包咁多噶，佢簡單又方便啊！最緊要係今日呢個價錢呢唔係日日都有噶，快啲落翻一單翻去試下啦。